咁咧，香港大學咧喺2008年嘅時候咧，就做咗一個民意調查，咁咧就發現咧，有83%嘅受訪者咧，都曾經出現過咧一個咧，即係眼痛或者眼睫嘅乾眼症徵狀喎。咁呢個調查咧，係總共訪問咗512位嘅香港市民嘅。咁咧，大家會見到個表啦，其實除咗眼乾或者眼痛或者眼睫，咁咧有60%嘅受訪者咧，就發現咧自己視力差。咗嘅，又或者系有啲暂时性嘅视力模糊，咁超过一半咧就觉得只眼好似有啲嘢咧吉吉地，有啲异物，咁咧接近40%系怕光嘅，咁所以呢啲咧全部都系一啲咧干眼症普遍会出现嘅症状。咁当然咧唔系净系香港人系咁啦，其实咧而家好多嘅发达国家地区咧。都越嚟越普遍啦，譬如台灣10幾年前咧，眼科門診嘅患者入邊得30%係有乾眼症，同埋通常都係出啲中年人啊、老年人咁樣。但係而家咧發現，哇，真係好犀利，70% 嘅患者咧都有乾眼症，仲要係咩咧？年輕化，好多年青人都有啦。咁原因咧好廣泛嘅。咁呢度咧舉6個最普遍嘅原因，第一係一啲個人健康嘅狀況，譬如如果有啲人患咗乾燥症，係一個咧自身免疫系統嘅疾病嚟嘅，咁咧都會咧。個淚水分泌會少啲，又或者女性過咗更年期都聽嘅。咁咧空氣污染啦，譬如一啲空氣嘅污染物會刺激我哋對眼嘅，又或者長期戴 con，又或者做過激光矯視手術嘅人，又或者好似而家我哋香港咧，係咪無論喺寫字樓啊、喺商場啊，甚至有時喺屋企都係因為今日咧，譬如今日都好焗好熱，就咧長期處於冷氣房啦，咁咧啲空氣好乾嘅喎。或者冬天嘅時候，我哋有時開暖風機啦，甚至乎咧，即係可能有啲人屋企咧，而家都會咧冬天咧有埋暖爐添啦，又係空氣好乾嘅，都會令到咧我哋嘅即係咧眼睛會係咧容易乾澀嘅。咁第五個咧就好致命嘅原因啦，就而家我哋個個咧都日理萬機，即係咧就算你話哇我唔睇電腦，成日睇手機喎，仲要用手機嚟煲劇，好專心嘅時候咧眨眼少咗，淚水嘅分泌咪會少咗咯。咁第六個原因咧就係咧長期服用降血壓藥啦，或者抗抑鬱藥嘅一啲藥物嘅朋友都會容易有乾眼症嘅。咁當然如果你話啊我其實久唔久先有呢啲狀況嘅，咁絕對咧唔係乾眼症，只不過係眼睛咧太疲勞啦。但如果你話哇唔係喎，我自己咧喺度屈指一算，可能我1個星期入邊有3、4日咧都咧覺得咧哇隻眼又有啲澀啦，跟住有時又覺得吉吉地啦，甚至乎真係覺得自己咧而家啲視力差咗成啦，咁咧真係要注意，可能咧係咧即乾眼症嘅一啲先兆，咁一定咧要去睇眼科醫生，咁咧係有一啲特定嘅檢查，你可以知道咧自己有冇乾眼症嘅，咁咧就千祈唔好咩咧入亂喺咧街咧買啲眼藥水，諗住滴下就算，因為咧好多時咪成我哋睇啲眼藥水。佢聽話，哇收紅筋，好似聽落去好好，但其實佢係一個血管收縮劑，長時間用咧，其實我對眼咧會越用越乾嘅。甚至乎有啲眼藥水咧，係所謂叫人工淚水，佢咧都係咧好多時含有防腐劑，係令到我哋對眼咧會敏感嘅。所以咧買嘅時候，用眼藥水嘅時候都要好小心。咁至於你話咦營養學嘅角度，我哋有啲乜嘢可以咧幫到對眼，可以滋潤到，甚至乎係逆轉翻咧，令到對眼咧真係可以咧即視力又可以好翻啦，亦都唔會再咁乾澀咧。咁咧今日同大家分享兩大法寶，咁第一法寶咧胡蘿蔔素，我相信大家唔陌生嘅，應該細個嘅時候咧，可能爸爸媽媽都有講過，哎呀你俾心機啦，食多啲紅蘿蔔啊，甚至南瓜呢啲對對眼好啊。咁咧大家會發現咧，右上角呢幅圖咧就係啦，好多橙黃色或者咧綠色嘅蔬菜水果，原來咧都係含有好豐富咧叫 beta 胡蘿蔔素，即係乙種胡蘿蔔素，對我哋眼睛非常之好嘅。咁包括好似而家好當造嘅芒果啦，跟住好似露筍啦，又或者被譽為超級食物嘅羽衣甘藍、西蘭花、菠菜啊，跟住含蒲啊，呢啲都係嘅。不過當然啦，如果大家喺蔬菜方面就要注意啦。譬如咧，如果你話誒、我成日都只係灼菜，譬如灼西蘭花嘅。咁咧就唔建議嘅。咁咧，因為咧胡蘿蔔素係脂溶性嘅，一定要有一啲油。
配合去煮咧，嗰、那個咧胡蘿蔔素身體先容易吸收嘅。所以譬如好似咧啲你話菠菜啊，呢、這個即係 broccoli 呢啲咧，最好咩咧？可以係即係低温快炒，又或者羽衣甘藍，即係做沙律，你咪撈一啲橄欖油。流落去咯，咁咧 beta 胡蘿蔔素咧，其實係建構我哋咧眼睛嘅保護膜，令到我哋嘅眼角膜可以潤滑啲，個透明度可以 keep 到嘅。咁至於你話，咦，咁點解我唔直接食維他命 A 咧，要走去食胡蘿蔔素咧？咁咧，因為胡蘿蔔素咧係會喺身體轉化成維他命 A 嘅。咁咧，如果我直接食維他命 A 落去咧，有機會多咗。如果多咗嘅話咧，對個肝造成負擔。但如果我係食胡蘿蔔素落去咧，身體好聰明嘅，佢會睇我哋需要幾多，佢就轉化幾多，咁就唔會對咧肝臟有負擔啦。咁維他命 A 咧，其實佢有個綽號叫眼睛嘅維他命，所以可想而知，佢對我哋對眼係幾咁重要咧。咁我哋眼睛感光物質嘅一個主要成分就係維他命 A 啦。當我哋維他命 A 夠咧，我哋夜晚睇嘢清楚啲噶。而家現代人咧應該唔會有咩夜盲症，以前就會嘅。但係咧，可能我都聽身邊有啲人咧揸車特別講話，哇！夜晚去揸車咧，明明香港啲街燈好光，但佢都會覺得夜晚揸車咧辛苦啲嘅喎，對眼。咁我就真係會同佢講：咦，你可能咧唔係好夠胡蘿蔔素，你要去適量咧補充多啲啦。咁同咧，另外我哋今日講嘅主題乾眼症啦，跟住另外角膜軟化症，甚至乎咧黃斑病變。胡蘿蔔素咧都好幫到手，因為咧胡蘿蔔素係直接幫助我哋眼睛咧抗氧化嘅。當我哋眼睛足夠抗氧化咧，其實咧好多我哋嘅眼角膜啦、水晶體啦、個黃斑部咧，全部咧都會得到保護。同埋除咗眼睛咧，其實我哋成身嘅黏膜組織咧都關胡蘿蔔素事嘅喎。例如我哋嘅鼻腔，所以好多鼻敏感嘅人咧食咗胡蘿蔔素，佢會發覺咧改善得好多嘅。女性嘅婦科疾病啦，因為我哋嘅陰道都是很多黏液薄膜的，甚至乎肝肺全部都和胡蘿蔔素很大關係的。除了胡蘿蔔素，另外一大法寶呢，大家一點都不陌生，我們在 mini talk 經常都提起的，就是 omega 3是不是很厲害，好像萬能一樣的。那原來我們的視網膜感光細胞呢，一半的成分呢是 DHA 組成的。那所以呢，如果當我們想譬如又是啦，想咁快有黃斑病變喎，咁咧就補充多啲 omega three， 因為佢係幫我哋抗我哋黃斑部嘅發炎、抗氧化嘅。咁咧 DHA 咧同我哋頭先提嘅維他命 A 咧係有協同效應，可以咩咧？當我哋兩樣嘢都足夠嘅時候，咁咧我哋就可以進一步強化視網膜嘅感光效能，令到我哋冇咁容易眼光，令到咧我哋夜晚可以睇嘢真啲啦。同埋當眼乾嘅時候咧，好多時其實個眼睛發炎，會咧好唔舒服嘅。咁咧 DHA 咧亦都幫到嘅淚膜可以穩定啲，我哋嘅淚液嘅流量咧會充足啲，咁咧就令到成個眼乾嘅不適咧可以舒緩啦。咁右上角呢幅圖大家非常之熟悉嘅啦，如果係我哋 mini talk 嘅 fans。我成日都鼓勵大家真係嘅，盡可能，譬如我哋嘅餐前都可以咧食多啲，即係譬如三文魚啊、青魚啊、沙甸魚呢啲。當然啦，如果可以選擇到無污染海域，係野生嘅品種會更加好嘅。咁另外咧，譬如好似頭先提及過嘅維他命 A 好豐富嘅菠菜、西蘭花咧，原來 omega 3咧都有嘅喎。不過植物性嘅 omega 3咧吸收量咧係比較低嘅，只吸收到3%至5%，所以咧除咗喺植物之外咧，我哋都應該咧入多啲深海嘅海產度補充嘅。同埋因為 omega 3咧身體唔識得製造，所以一定咧要食翻嚟。咁咧，所以如果我哋想我哋對眼唔乾可以滋潤嘅，胡蘿蔔素同埋咧 omega 3係咧非常之好嘅配搭。咁大家見呢度仲多咗一樽濕貼文喎，佢就係扭出來咧好黃牌嘅護眼精華。咁我自己咧係好受惠者嚟嘅，因為我以前咧翻工都係一日對到黑對電腦，好多時到五點幾咧，我就早眼咧不自覺流眼水嘅，同埋敏感到一個地步係咩咧？連專業嘅化妝師幫我化眼線都化唔到，佢話：哇，係咪Lisa係左眼太敏感，一掂就流眼水啦？咁咧，我嗰陣時咧就認識咗護眼精華，我咧就早晚各兩粒。當我食得10日到咧，這個流眼水嘅狀況冇咗，嗰、那個蛇咧有陣時我要特登合埋隻眼，因為好澀嘅狀況咧都冇咗啦。咁跟住身邊有唔同嘅人都去食
特別是我大學的一些師兄師姐咧，佢哋成日食出邊街嗰啲牌子的護眼產品噶嘛，咁佢哋咧好多反應咧，咦，好似流出來呢個功效，真係通常一個星期至十日咧就見效啦。因為就問我點解，我話其實我都唔知道，因為我冇乜去睇其他品牌，我又未試過。不過可能因為始終流出來的成分真係有機天然，同埋佢入邊係復方，係唔係單一的成分，所以可以做到事半功倍的效果。咁另外啦，當然肝膽排毒都好有效嘅。因為頭先咧最開初我講，其實中醫都有肝眼症呢個觀念，不過我哋係叫白煞症。咁咧其實都係一樣嘅症狀。咁咧肝開竅於目係中醫成日講，或者叫清肝明目。所以咧，當中醫嘅角度就會覺得，如果我哋嘅肝好咗，我哋嘅眼咪好咗咯。咁呢個都的確嘅。我自己做咗咁多次肝膽排毒，每一次做完都發覺，哇！我對眼咧炯炯有神，睇嘢好舒服嘅。所以咧，大家如果有興趣，真係不妨咧去為自己一日到黑咁辛苦嘅肝啦。我哋香港人有夜飯壓力又大，又成日出街食飯，係咪個肝咧？我哋一個化工廠都好辛勞嘅，去幫自己嘅肝，我哋嘅膽去排一排毒。咁當然咧，呢個肝膽排石法咧唔係新鮮嘅事情，其實咧已經喺全世界存在咗5000年噶啦。咁咧，我哋將佢即系咧都有啲叫 upgrade 咗，配合我哋現代人嘅做法。加埋咧，其實好多自然療法嘅專家都好提倡嘅，好似香港嘅嚴浩啦，又或者左下角呢位叫黃明。台灣人去全亞洲好出名嘅生肌飲食專家，都會好建議我哋定期去做肝膽排毒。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咧，就可以喺下個星期三晚上8:30，或者咧星期六20號晏晝2:30咧，去一齊上網聽下究竟呢個肝膽排毒咧係一個乜嘢嘅做法，點樣喺7日咧嘅裏面咧可以令到咧我哋一啲喺個膽裏面有嘅毒素或者肝裏面嘅毒素可以自然地排出，令到我哋咧身體咧好似咧焕然一新咗咁樣啦。咁得，咁今日嘅型一世去到呢度。如果大家想全面改善健康咧，真係可以了解我哋多啲。除咗咧，你要減嘅一定減到，要增嘅肌一定增到，係令到我哋，譬如我哋頭先講，哇！我哋想其實咧，好多人做完咧都發覺自己咧睇嘢清楚咗添啊，因為細胞靚咗嘛。跟住長期嘅 M 痛啦、啊、抽筋啦、啊、三高啊、糖尿啊、甩頭髮啊呢啲咧，全部都有改善嘅。咁咧就嚟緊下個星期一6月15號夜晚開放，大家咧都好歡迎，大家翻我哋嘅 Facebook website。我哋 YouTube 嘅 Empower 官方頻道，甚至乎 download 我哋 Empower 嘅專屬應用程式，可以咧去睇翻我哋嘅資訊。而喺我哋嘅專屬 Power App 咧，我哋 Mini Talk 嘅冇刪剪足版嘅片，同埋阿 Joyce 運動教練嘅片咧，都會放上去嘅，俾大家參考。咁今日咧嘅時間就去到呢度。